2025年冬季爆紅日劇《Hot-Spot》喺日本嘅社交平台掀起咗好多迴響，仲有好多人去拍攝地朝聖添。唔得啦，我都要去。第一站就係去主角佢哋成日去嘅 Family Restaurant， 但係呢度咧並唔係山梨縣嘅喎，係喺東京嘅三鷹。哇！大佬入到嚟好興奮啊！主角佢哋成日坐嗰張台喺我後面啊，但係有人坐緊啊，我好想影啊！本身我想嗌個薯條，因為主角佢哋成日都喺度食薯條。好戇居呢件事。咦，我有嘢食咯。太我關係，所以嗌咗個湯咖喱餐。哇，嚿雞好韌，雞乾咁啊！嗰啲飯嗰啲質地咧，知唔知咩叫勞工飯？即係啲好劣等嗰啲米咧，跟住煮到好似生生地嗰啲。條蘆筍係咬唔開嘅。咩快餐嘢啊？冇要求唔到啊？係咪？我嚟都唔係為咗食嘅。今朝7點鐘機，都未食過嘢，跟住就揸咗成個鐘頭車嚟啦。咁而家又要再揸1個鐘頭車去吉田市。吉田商店街。如果好似主角佢哋咁樣有3幾個姊妹一齊傾下偈，可能我都會飲 drink bar 嘅。我想話咧，成間鋪咧其實好多吉位，但係全部人都係坐晒喺即係拍嘢嗰幾張台嗰度咯，我覺得好好笑。喺大家時常喺度偷聽嗰個位啊！行過去嘅時候咧，已經有個日本人咧眼望望咁望住我，但係我又唔係拍緊佢，即係我淨係真係咁樣拎住嘅啫。咁已經俾人眼望望，好尷尬啊！走啦！揸多1個鐘頭車就嚟到另外一個好重要嘅景點。當然呢度都係好多遊客嘅 hotspot， 但係喺 hotspot 套劇入邊就係主角佢哋成日會經過嘅下吉田商店街。一場嚟到咩都睇唔到，今日陰天啊！唉，但係算啦，有人咁講啦，我都係為咗身處拍攝嘅地方啫，睇到啲咩都算啦。我已經有睇天氣報告噶啦，明明係話即係都知道係陰天嘅，但係明明係話睇到噶富士山啊！我講。睇唔到都冇辦法啦，自己 key 翻上去先。之後仲有好多景點要去鴨仔團啊！今日第一集最重要嘅景點啊，就係女主角爭啲俾車撞嗰個神社門口啊！細到一眼睇晒就得。一睇到呢個藍色同白色就知我去咗邊啦。雖然撞正今日係佢定休日，但係聽聞依家已經要排2-3個鐘先入到去，咁算啦，都冇所謂啦。唔緊要啦，我哋唔係為咗食嘅，我哋為咗嚟下嘅啫嘛。話說我喺呢度撞到2個日本女仔，佢哋都係呢套劇嘅 fans。佢見我一個人，仲走嚟問我使唔使幫我揸機影相，影完仲係咁話我卡哇伊。呢度就係第149集都有出現嘅熱刺亞麻城山店，門口仲貼住拍攝地嘅朝聖地圖添。等我行入去睇下收銀好快嗰個嬸係咪有個咁嘅人先？即係呢啲事咁突然間有啲咁大件嘅事，好似自己個村好自豪嗰啲感覺咧，好得意啊！我入去先，其實我好肚餓。呢套劇我諗真係振興當地經濟，
主角嗰幾個女人話過，二千啱埋嘅豬扒飯係好食嘅，但我買唔到就買咗海鮮檔，都勁平。喺車度食飯都要學啊，學下主角話齋。安いし、何より個室だし。就嚟到酒店啦，但係去酒店之前，梗係唔可以漏咗呢度啦。喺 cafe 有一場戲，嗰餐飯佢哋做翻出嚟賣啊！我嚟到嘅時候已經賣晒啦。真係咧好勁，每一個地點都係有呢啲 poster 仔咁樣貼咗喺度話俾人聽咧，呢度係拍攝地。終於嚟到 Hotspot 呢套劇之中嘅 Hotspot 就係呢個酒店啦。喺套劇入邊，無論係酒店嘅招牌或者 lobby 嘅裝修，都係搭景搭出嚟嘅。哇！揾到寶啊！揾到寶啊！你睇下呢個嘢係就係電視劇入邊呢個酒店嗰個大門牌嚟噶，仲擺咗喺度啊！好緊張啊！唔知緊張啲乜嘢。好得意啊！呢個停車場咪就係第一集個員工偷咗個電視，Takashi-san就用佢個鼻聞翻個電視翻嚟嗰度咯。套劇入邊日日天氣都好好，見到好靚嘅富士山，但我今日就淨係見到呢個雪堆啫。望多最後一眼，要回程啦。總括下今日嘅感想，係啊，嚟晒咯，去晒咯。可惜天公唔做美啦，仲要落雨咧。見呢一落緊雨，啊，好驚揼濕個相機。啊，冇辦法啦，但係都好得意噶啦。同埋咧，頭先喺出面啲嗰啲位置咧冇咁凍噶，而家入到嚟咧，我隻手已經係冰到我而家想躝翻上車。不過唔得啦，我要趕住翻新宿還車啊！今日就到此為止啊！